耶 Hello，你而家去邊啊？去台灣啊，開唔開心咁緊張？開心。而家我哋搭緊機場快線去緊機場。一陣 check in 之後就我哋去台北啦。第一次同佢單獨去旅行，驚唔驚嗌交？唔好啊，冇得嗌交啦。而家李生去咗食煙，我呢個唔再係食煙人士咧，坐係等佢食煙啦。發現咧原來 Blue Bottle 係冇咗，定我唔知係咪搬咗第二個位。諗緊買唔買嘢食。依家唔係好肚餓，但係驚一陣肚餓。雖然個機程非常之短，都係個幾鐘。點解今次會突然之間同老豆去旅行呢？第一就係因為佢非常之喜歡台灣呢個國家，而且佢未踏足過台灣，即係未同我老豆兩個人去過旅行啦。想透過今次就有啲父子情，同埋睇下我可唔可以 handle 到同佢兩個人相處4日3夜。我哋而家搭高鐵去台北，佢係真正嘅博主，我係搭咗1個幾鐘去台北車站，之後check in酒店，唔知第一個行程去邊，所以見步行步。再來是燈籠粥，提升它的飲食者。這塊本身不會辣，辣的是這一塊鬼椒，那待會2位都不要直接咬到它，這個非常的辣哦。我覺得咧，佢個芋頭湯好好食啦。佢入邊芋頭有個芋頭肉丸咧係真係好食嘅，之後麻辣鴨血嘅鴨血都好好食啦。個辣咧就唔係好辣，講唔好辣，但係有麻嘅，而舌尖上面真係跳下嘅。幾好啊，個湯水好。呢個咧？呢個頭先就啱，佢再加呢啲落去，好似辣啲。我想實時同大家報告，後面咧就有班台妹同一個台仔慶祝生日啦，非常之賞心悅目。如果我坐對面，我就應該流晒口水㗎啦。但係呢一餐咧係真係好好食嘅。最後有個 waiter 咧俾咗2個唔同嘅貴椒俾我食啦，係個辣椒醬加辣椒油，真係高檔嘅啦。食飽一陣去西門町嗰度行下。而家我哋喺呢個台北車站嘅東三門緊一個，我哋報咗 Klook 嘅 day tour 咧，呢個夜樓9分10分1日遊嘅。咁原來咧，我以為我亂撳星期4咧應該冇乜人啦，點知咧係好多人，50-60個有啊。即係有你係隊尾啦，咁都好事嘅，即係代表大家都好想了解呢啲台北嘅郊區係點樣。我上次嚟我淨係去咗9份啫，咁我未去過10份啦，都未去過夜樓嘅。咁呢一張飛就好似190蚊左右港紙咧，咁per pack就包埋啲入場門票啊。Surrounded by the stars, oh they're shining just for you. It's getting cold. 而家咧啱啱落咗我哋架旅遊巴啦，咁之後咧就上咗呢架巴士咧，就搭翻上去9份路街。其實可以行700幾級樓梯上去，但係我攰啦，我諗李生都攰，所以我哋就搭呢架車上去。落咗車啦，而家行緊入去呢個9份路街。其實嚟過1次，就乍眼望落去都新淨咗好多咯。咦？
啱啱買咗杯咖啡，佢話係阿里山嘅咖啡種。其實有啲澀口，佢話佢發酵咗3日，我唔知真定假，係都幾得意嘅個名。 Shining just for you. It's getting colder, baby. Let me keep you warm all night. Tell me what you wanna do. 'Cause baby, I am all for you. 咁而家阿里山去試坑啦，咁而家我就試食呢個九份烏圓。我唔記得上次我嚟嗰陣時有冇食過，又非常之推薦啦，我都唔知係咪真係咁好食，都係好多冰咯。佢係綠豆沙、紅豆沙底，其實都幾普通。我反而啱啱咧食嗰個有一個泡芙咧，烏泥餡，厚實同埋唔甜咯。呢個紅豆沙配烏圓就一般般啦。 Please don't you go. 而家食嗰個試下為佢食魚蛋湯同埋個乾冬粉。係有魚味嘅，幾彈。但係一食落嚟最開心都係食嗰個泡芙，芋頭泡芙。而家我哋去緊十份老街，你去做咩咧？去放天燈啊！好，但係出面有少少落雨嘅，所以我都唔知放唔放到。我哋咧就而家去到呢個十分老雞啊！ Be alone. Wait until the 而家我哋寫天燈。You finish? All right. One. 哦，OK。寫咩好咧？我哋發低啦。 morning. I'll hold you close. Please don't you go. I'll be alone. Say hello. Ready, 1, 2, 3. Right until it's dawning. The way you look tonight. 呢個 Day Tour 最後一站咧就嚟到呢個維格道畫鳳梨酥 workshop。我其實都幾期待呢個 workshop 嘅，因為我未整過鳳梨酥。 Morning, I'll hold you close. Please don't you go. 而家將佢 flat 咗佢。 Okay, maybe this flat is enough. This flat is enough. 我諗夠薄嘅就話將佢包埋一齊，就有個咁樣嘅帽啦，將佢壓落去，變翻做貓貓咁樣。呢種 press 咗之後咧就係咁噶啦，跟住用呢個叉嘅柄咧推一推就變咗個耳仔，之後要鋪兩隻眼，係大家嘅製成品。家姐就錄緊呢個鳳梨酥啦。我喺呢個南機場夜市，今日星期四都唔係好多人，排緊個豬手飯，同埋我最想食嘅蚵仔煎。 You're rising like a phoenix. Look at me now. 買咗個豬手飯啦，同埋一個蚵仔煎，係豬手飯。謝謝。呢個咧就係麻油雞啊，個肉係幾嫩嘅，但係個湯入味咧就似公仔麵嗰陣味咯。呢個係豬血糕，好似食緊甜品咁樣，加上辣嘅喎。 我而家終於一個人嚟到呢一個Taipei Top 50其中一間叫做 Propic House。其實而家只係9:03，呢個係其實少少 restaurant 吧。一陣呢一間之後咧，會再第二間，因為台北好似係有2間Top 50嘅。台灣嘅 bartender 都還可以，嗌咗杯 noon 啱啱到。
Cheers！都咧就有呢個 Macallan 嘅12年啦，入邊係烏龍嚟嘅，有一啲蕎麥麵包同埋有 sherry 喺入邊。如果中意 Macallan 嘅應該都幾中意一個烏龍就未飲到，可能終於夜遊台北啦，係自己一個人夜遊台北。啱啱嗰杯 Macallan 都幾好飲，幾 strong， 好簡單，好乾淨。行緊去第二間 Top 50，而家台北咧係見到地下濕濕地，其實都幾正。不過咧都係有種感覺，都係好似好內地，但係有一種日本嘅 touch 喺入邊。我覺得佢越嚟越似上海，而台北人熱情都係嘅。其實今日我老豆咧就都冇乜嘢嘅。好乖啦，即係我覺得同我屋企人去旅行咧，最好就將個責任嗰啲編行程咧交俾其他人。即係今日189嘅 Klook 咧，真係幫咗好多。食夜市嘅時候咧，咁問有啲飯咁樣咯，都好感恩。今次有咪機會帶到老豆嚟啦？啱啱我搭緊車嚟呢間酒吧嘅時候，我就諗，其實我細細個老豆咧都冇乜帶過去邊度啦。但係有一次有思遠行，但係諗下算啦，咁年代唔同而家，咁唯有自己努力啲。我有能力之下帶佢唔同地方咯。不過我今晚真係頂唔順，想一個人自己走出嚟。其實自己 plan 咗，都需要啲 me time。我覺得家庭樂都需要自己嘅時間。好咁樣，即係對待自己。我到咗第二間啦，叫做巴木啊。出邊都幾靚，俾大家望下。對住兩間都有佢嘅鋪位嘅。呢杯叫做白玉含參 Bitterman， 咁入邊咧有 gin 啦，有 Rata， 有四季春、薄荷、甜酒同埋少少 lime juice 嘅，試下先。呢個苦瓜糖漿都幾勁，酸酸地，其實幾 refreshing。早晨，啱啱咧，我喺早餐店嗰度求其嗌一杯南瓜豆漿。都幾滑咯，同埋幾結身，可能南瓜嘅質感令佢厚身咗。而家我喺台北101度，而家係9點56分。根據小紅書嘅策略咧，就係喺度買一杯好似係亞洲 Top 1嘅咖啡，可以一舉兩得，真係只要攞住杯咖啡咧，就可以上去呢個88與89路嗰度俯瞰台北嘅城景。我發現咧都幾好彩啦，冇乜人排隊啦，booking 咧都好 full 嘅。我聽到個角落頭最靚嗰個台咧，低消係值2000蚊一張台。咁其實而家喺88樓等緊杯咖啡啦，係咁高都睇到嘅而家，但係影相真係完全睇唔到。好啦，終於而家啲霧咧就冇咁大咧，而家好啲咯。咁咧呢個自稱嘅 Top 50嘅咖啡都幾好飲，即係我 request 話係 fruity 咧都幾 fruity 嘅。咁我飲呢個咖啡 OK 啊，呢啲啊高級啲咯，有啲香味有咖啡味咯。係而家望住個101景飲杯咖啡，之後就下個景點嚟到我最想嚟嘅 Pokemon Center。我又去買嘢啦，你睇下啲獨攬，睇下獨攬。而家就帶咗阿李生咧，就嚟到呢一個中正紀念堂。我哋啱啱經過嗰個和平公園都，其實都幾日式咯，風幾撚大，睇下。呢個係自由廣場啊，大家知道台灣嘅政治色彩㗎啦嚇。咁作為一個香港人就去睇阿爺嘅自由嘅啫。呢度後面就係中正紀念，係啦，紀念館。紀念邊個嘅咧？紀念邊個嘅咧？老蔣係嘛？唔係孫中山咩？哦，唔知喎。而其
家咧就係3:55，咁都屎忽撞棍地咧。原來4點鐘好似有一個禮兵儀式，咁而家等多5分鐘睇班台仔入嚟。而家咧就喺我面前準備行過嚟啦。因為佢哋戴晒帽啦，淨係露咗個下半嘅樣出嚟啦，睇唔清楚樣係點啦，幾好睇。但係喺度睇嘅時候，我諗如果支槍跌咗地下會點咧？唔知有咩懲罰咧？我哋喺呢個東門附近去揾我一個同學，佢係台灣人啦，咁我哋去食台菜，叫做豐盛食堂。而家係11點幾，而家去感受下夜晚嘅生活，去上體育堂先。Up in the air, like a plane, and I feel it in my bones. 而家凍咗又睇佢 drag show 咯。但係都幾得意啊！入面有個 art tube 咁啊。琴晚咁刺激嘅一晚之後咧，朝頭早就俾我老豆拉咗嚟個圓山大飯店。聽我老豆講咧，就係話圓山大飯店係啲宮廷式嘅酒店啦。佢話係全世界唯一一間，我覺得就唔係咯。佢好似係唔知蔣氏家族嘅邊一個人起嘅。我老豆話佢係風水好好啦，所以過嚟行下。到咗呢個圓山大飯店嘅下層，其實都幾壯觀嘅。今日入到嚟呢個圓山大飯店，目測咧全部都係我老豆咁樣嘅年紀，即係長者團嚟嘅。原來 YouTube feed 俾大家嘢都係唔同，我完全唔知有呢間嘢啦。其實幾靚嘅喎，油入邊。Wait until the morning, I'll hold you close. 咁咧，我嘅台灣朋友就叫我嚟試下呢個燒仙草啦。然後燒仙草咧係熱嘅喎，因為比較凍㗎啦，所以係唔同嘅。又嚟到呢個行程最中意嘅烏泥啦，正啊！熱嘅燒仙草，幾好食喎！ Surrounded by the stars, oh the shine.